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啦喺街市睇到啲黃花魚就幾靚嘅，咁我就買咗條返嚟啦。咁我今日諗住用一個煎炆嘅方法咧嚟煮呢個餸嘅。咁買咗黃花魚返嚟，咁啊師傅就已經幫我劏咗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刮一刮啲鱗，剩低嘅鱗啦，清一清佢。咧啲魚咧就會有一啲潺嘅，咁我哋就都刮一刮走佢啦。咁條魚就冇咁腥啦，因為通常啲魚嘅腥味咧都係喺啲潺啊、同埋魚肚嗰啲黑掹掹啊嗰度嚟嘅。咁我哋清理乾淨咗佢先再講。咁黃花魚咧裏裏外外都已經洗乾淨晒㗎啦。咁啲鱗啊成日都刮乾淨㗎啦。咁我哋咧就擺喺個梳呢度啦，由佢擎一擎水先嘅。咁黃花魚咧擎緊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處理咗啲其他材料先啦。咁呢度咧有啲葱啦。咁我哋就會將佢切成葱段嘅。咁啲葱咧大條得滯嘅，我就切一切咧個頭，解一解開個葱頭啦，然後就將佢切段嘅。我哋會留翻起兩條啦，一陣間我哋切成葱花嘅，咁其他咧就切段得㗎啦。好，啲葱就已經切咗段啦，咁我哋剩低嘅兩條咧，我哋將佢切埋葱花。好，我哋切好咗少少嘅葱花啦，我哋將佢哋擺埋一邊備用先。好啦，咁就而家就輪到處理啲薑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用個湯羹啦，刮咗佢啲薑皮先嘅。嚿薑咧，刮咗薑皮之後咧，我哋就切啲薑片啦。咁我哋切咗啲薑片啦，就擺喺度備用嘅。我哋而家咧就校埋個醬汁先。咁我會落1個茶匙嘅糖啦。2個茶匙嘅豉油啦，有1個茶匙嘅蠔油啦，再加多4個茶匙嘅水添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將個醬汁攪勻咗佢先啦。條魚咧就擎咗水一陣㗎啦，咁我哋都仲要用廚房紙咧鎖乾佢啲水先嘅。咁我一陣咧都會搽啲生粉喺條魚身度嘅，咁就可以避免到煎嘅時候啲油會擠到四圍都係啦。就要醃一醃條魚先嘅，我要磨少少嘅胡椒粉啦，摸下魚身啦，裏裏外外咁樣摸下去啦。咁我仲會落少少嘅鹽啦，俾條魚有少少底味先，搽勻啦，裏裏外外都搽勻咗啲鹽啦，咁樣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上一浸粉落去條魚身度嘅。咁我平時咧就會用生粉嘅，但係今日生粉就用晒啦，咁我就用粟粉啦。咁啊〜我今日又唔記得買生粉啦，咁咪唯有用粟粉啦。咁粟粉都應該都差唔多啩。我都係第一次用粟粉煎魚，唔知得唔得呢？嗱，咁就好似我當佢係生粉咁用啦，就照上粉啦。咁而家咧就將條魚身搽滿咗粟粉先，咁樣咯，大概上咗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〜我而家咧就開咗個中大火，咁就燒熱咗啲油先啦。順便咧就會加啲薑片落去嘅，等佢爆咗啲薑味出嚟先。啲薑出味啲咧，咁啲魚就唔會咁腥咯。因為我屋企有人係非常之咁驚魚嘅腥味嘅，所以我一定要整到條魚唔腥。
如果唔係佢就唔食㗎啦。咁啊，睇到啲薑片咧已經爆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將條魚落去啦。咁我哋落咗條魚落去咧，就唔好喐佢喎，唔好反佢住喎，等佢煎到佢定咗型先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收翻個中細火啦，收翻個中細火，咁就等條魚慢慢煎一煎先嘅，大概煎1到2分鐘到啦，睇翻條魚有幾大啦。咁我條魚咧大概係女士嘅3隻手指咁大嘅，咁我就煎1分鐘到，我就可以將佢反去另一面㗎啦。咁我哋而家煎一煎佢先。佢煎緊嘅時候啦，咁就喐下隻鑊啦，咁令到啲魚頭魚尾嘅位咧都係可以煎到嘅。好，呢邊咧就大概煎咗1分鐘啦，我就要將條魚反轉佢啦。咁同樣地啦，呢一邊咧我都係會煎佢1分鐘嘅。果然啊，係粟粉冇生粉咁好用啦！你睇下啲魚呢個位已經係甩咗皮啦。佢係粟粉煎出嚟咧，係冇生粉咁硬身咯。咁所以咧條魚就有少少崩咗少少皮咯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自己屋企煮冇所謂啦。咁啊，下次我就要記得買翻生粉翻嚟先得啦。我哋條魚咧都係繼續中細火咁樣去煎佢啦。咁我會盡量煎香佢少少啦。因為咧用粟粉始終係唔夠硬身啊。咁我呢邊咧，我諗我都要煎2分鐘先得。如果唔係咧，條魚出嚟唔香口咧，就唔好食㗎啦。就唔係嗰個味咯，即係唔係我想要個效果咯。咁所以我咧就呢邊就決定，本來就1分鐘嘅，咁就決定煎夠佢2分鐘啦。咁睇下佢會唔會一陣間會香口啲啦。好啦，另一面咧就已經煎咗2分鐘啦。咁我哋就反佢過嚟睇下變成點樣樣先。都 OK， 都幾好嘅。咁啊，始終都係唔夠生粉硬身啦，咁啊叫做硬咗少少啦，都係冇生粉煎出嚟嗰個脆卜卜嘅感覺啦。咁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呢一邊都照煎多1分鐘先，跟住先至落紹酒啦，等佢香口啲先啦。咁好，呢邊呢就已經都煎咗1分鐘啦，即係兩邊都加埋都煎咗2分鐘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要校翻個中大火俾佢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落紹酒嘅，落大概20ml嘅紹酒落去啦，令到條魚會更香嘅。咁啲紹酒揮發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落埋啲葱段落去啦。你就要轉翻個中細火啦，跟住呢，就將啲醬汁調好咗嘅醬汁呢落去啦。細火之後呢，就冚蓋俾佢燜2分鐘嘅。好，而家已經燜咗條魚2分鐘啦。咁我哋打開嚟睇下先。嘅，咁條魚係熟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熄火上咗碟先。煎炆黃花魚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呢一個整魚嘅方法呢，唔單止條魚香口啦，仲保留咗魚嫩滑嘅口感嘅。咁同埋條魚仲會好入味添㗎。咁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不妨試下用呢一個方法嚟烹條魚啊。咁我哋食飯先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